得咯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。唔該晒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邊個小朋友？啱啱聽到啊！阿細佬，佢邊個派利是？派利是不算。做咗咩啊？緊嚟咯！快利是，你幫我快利是。小朋友啊，乖乖啊，三份書唔知啊。考第一就好噶啦，唔使考第二噶。個個都唔識嘅，都費事嚟。攞咗未啊？嗰啲攞未啊？攞利是啦，攞利是啦，我攞利是，攞利是，放開一個，唔知邊個打？一樣㗎，一樣。講你中例如果好啲，我哋點打？炸開你阿嫲。啊，多謝姐姐啫啊！睇住啦，好，問你攞咗利是未？哦，睇住攞，緊要考第一考呢個攞就攞利是。下邊嗰度咧，身體健康。係最緊要揾多啲啤酒啊！我唔識佢細佬哥嘅。呢個細佬哥你識咗啩？唔識，呢個我識啊！呢個你都唔識。電視廣播係公司個經理啊，張志偉啊，啲孫嚟㗎，呢啲係已經係。係啊，呢啲孫嚟添啊。係啊。仲有邊啲未攞啊？我未攞，未攞。身體健康。邊個未攞利是？阿東兒未。東兒未攞，攞未先？攞咗未先？東兒睇佢伸手接攞利是，攞利是攞利是。有邊個未攞利是啊？見到冇人啊？未攞利是啊？攞利是攞未攞？攞利是係咪？攞利是，送上啦！大家攞利是。公啊，呢個我老婆嘅。
乖乖地啊！考第一啊！好得啦，考第一啦！我哋一眼冇考第二。馬跟咗幾多嘢入嚟，你出年咧就要跟翻幾多嘢。而家影張相先，記得啦，第二次咯，要睇下幾多個碟啊，幾多個杯啊，所有嘢啲麥煲啊，係咪啊？都咁，你記得，即係你記唔記得？你放心話你影張相最好。有多嘅，係，你記得幾多嘢跟翻晒。點都唔想去啊！叮叮啦，開始，叮叮嗰個。
得都要得啦，唔得再嚟個，起啊起！再收，唔得都要得㗎啦。